恭喜發財啊，輝哥！恭喜發財啊，樂哥！恭喜啊我哋1號月台嘅觀眾啊，投資得心應手，身係體健康啊！咁啊，馬上發財啊！係啦，另外最緊要係真係身體健康啊！即係嗯新正頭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啊！啱，咁啊，琴日就出咗個預算案啦啊，無驚又無喜啊！係即頭係即係失望咯，嗯即係有啲報紙就話政府派糖，嗯咁但係佢呢個糖咧就即係你當佢砂糖啦，即係甜又唔夠，又唔係冇啊！即係你減差餉1000蚊啊，有屋嗰啲就減到1000蚊，嗯冇屋嗰啲就冇份。嗯咁啊，退稅3000蚊，冇交稅嗰啲又冇份。咁啊，即嗯係大部分都冇份啦。尤其是啲老人家，咁佢舊年啊加咗啲醫療，今年1月1號開始啊加咗價啦。嗯啊，長者嗰啲乘車優惠又減咗啲啦，咁嗯，基本上就幫唔到手咯。喂咁啊，開啊支又大啊，政嗯府佢仲有搞成百億搞 嗯 AI 啊嘛。嗯。咁啊，冇乜所謂啦，喺外匯基金度啊，拎啲錢過嚟使下先啊！賺到錢就好啊咯啊！今年就賺錢，你出年如果輸錢，不過佢條數啊計極都錯嘅。舊年嗯又話出現赤字啊，嗯係即係好簡單啫嘛。你話俾大家聽赤字，香港人就冇問題嘅，同你嗯共度時間冇問題嗯啊。但係你冇赤字嘅情況之下，派少少消費券，你唔好多啊，一嗯千幾百啊，支持下本地啲企業。嗯啊，零售也好，啊飲食也好，都唔使下下全部走晒去北上消費，咁完全冇嘅，啊，基本上完全幫唔到手呢個財政預算案，同嗯埋即係喺好多海外啲評論咧，都覺得佢哋係即係誒開支係大咗嘅，即係喺嗯，嗰哦，咁啲人工智能梗係啦，啊各樣嘅，你即係有冇咁嘅必要先？即係嗯佢減2%咧，即係你投放咁多人工智能減2%，公務員基本上係真係你俾錢好過啦。你請翻嗰2%慳百幾億嘅話，嗯咁我寧願你用翻普通勞工人手好過啦。嗯。係哦，咁啊，即係嗱，頭先阿輝哥話一啖砂，即係砂糖啦。咁但係千祈唔好一啖砂糖就整啖屎你啊！佢有砂糖俾你都仲好啲啊！千祈唔好跟住有嘢送啖屎俾你就真係煩啦。咁另外頭先阿輝哥講話，即係加咗一啲醫療啊各樣啦。我聽啲朋友講，真係依家去醫院人都好似少咗喎，真係。少好多，啊因為佢已經係分樣收費，因為過去有啲嘢咧，佢冇收錢嘅，即係啲驗血而家驗血都收錢啊！睇醫生原本好似90蚊定係百幾蚊，而家變咗200幾300蚊啊！如果啲專科嗰啲都仲貴喎，400幾蚊喎，你同睇私家差無幾嘅啦，開始。嗯，咁啊，即係都冇辦法㗎啦。咁啊，初頭有個適應期，咁啊，大家可能就話去冇乜事就唔去啦嚇。咁但係就慢慢，我諗都係適應嘅，因為始終你病痛你都要去㗎啦。係啊，佢而家急症好似400蚊嘅，係啊，好似係400蚊睇個急症喎。咁你同呢個去養和聖保祿，可能係500蚊、600蚊睇次醫生嘅啫喎。急症咁你差唔多，咁你使乜去政府等個幾兩個鐘啊？嗯，最緊要時間都係錢嚟㗎嘛。你基本上以前睇急症閒閒地3-4個鐘啊，即係起標啊。咁你何苦啊？你400蚊，我點解唔去俾多100蚊睇私家？即係講開醫療咧，咁啊最近我都碰到佢而家有啲叫做咩地區社區健康中心，就去幫你啲譬如你高血壓啊、血糖啊呢啲咁嘅問題咧，佢咧就即係等你參加咗個計劃之後咧，佢就安排個私家醫生同你去做檢查。如果發覺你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慢性嘅長期病患咧，咁你每年咧有個覆診嘅 quota 去私家醫生度，咁150蚊嘅啫，即係診金連埋藥喎
100蚊嘅啫。咁其實佢一年譬如高血壓，你可以睇六次嘅。咁啊，俾埋藥你嘅。咁我覺得佢嘅做法咧，都係即係盡量將一啲人咧分流去私家醫生度等嗰個公立醫院唔好話太過擠迫。咁大家去嘅時候咁啊舒服啲，時間唔使排長啲。咁啊睇睇啦嚇，即係對於負擔得起嘅朋友，咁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咁啊，但係對一啲基層嘅咧，我覺得都要提供足夠嘅照顧先至得嘅。冇錯，基層係好多嘢都配套係唔夠嘅，即係佢琴日喺啲教育方面又話加多啲錢，其實嗰啲不嬲都有嘅。基本上你加與唔加，啲學校用與用唔用，我哋都唔知嘅。咁啊〜是但啦，講，因為佢哋真係官嚟嘅，佢真係不食人間煙火啊！都冇食過兩餸飯嚇，都冇行過街市，通貨膨脹，哇！你而家咁樣即係俾啲小恩小惠，你普通行去一間快餐店都50-60蚊一餐飯㗎嘛，咁你自己條數點計啊？真係計極都係錯嘅。巴士都冇搭過嘅，真係啊！唔係咯，即係你完全唔係，即係唔同，即係你都生活喺另外一個圈子，你就好難去了解到啲民間疾苦嘅。嗰啲立法會議員啊，淨係識舉手嘅啫，淨係識即係喺某一啲範圍裏邊去諗一啲即係老襯嘅做法，就完全唔會話即係會而家嗰個現今嘅社會。唔係用一啲簡單嘅方法可以去解決到嘅，即係你就睇咗個果，你先至去揾個原因，即係你由個原因開始，唔好調轉嚟做咧就得㗎啦。不過睇下點走啦，我哋好難，即係我哋啲蟻民就即係希望佢做得好，咁佢做得唔好，我哋都冇辦法改變嗰度痛苦㗎。嗱，咁啊，仲有樣嘢改變唔到就係即係。特朗普呢個人，哇！啲關稅真係搞下，依家其實做生意都好難搞喎，真係。哇，好難搞啊！佢總言之，你同我簽咗嘅就冇得改啊。法院否決咗嘅，我話俾嗰條新例你就唔可以壓支壓咗喎。你壓支壓咗，我話再加多啲，咁啊，佢要揼你啊，始終都揼你嘅。佢都打橫嚟講嘅，佢琴日就話。委內瑞拉係佢個 partner 嚟嘅，你攞咗人幾千億桶、幾千萬桶油，就而家就老友啦，因為你都霸咗㗎啦嘛。咁跟住嗱，早2日啊，航晒啲航空母艦去波斯灣啊，各樣跟住，琴晚就講咧，我哋都係中意傾嘅，就唔會話武力解決嘅，只要任你講㗎啦。即係你要揼佢。一早喐手啦，唔使等咁耐啦，都係傾啦。咁即係佢由頭到尾都係，我都係覺得佢真係為咗啲利益嘅，就唔係為咗和平啦。佢成日都話咧，解決咗好多戰爭嘅問題，其實佢係挑起好多全世界嘅問題嘅。呢個人真係。佢依家呢個咁樣加咗即係加到15%啦。咁但係佢又得150日喎。你150日之後咧，你要國會批准先可以延長喎。咁你做第二條咯？喂，咁你做出入口嘅，你好大鑊㗎喎。我真係唔知你個成本點樣喎。個關鍵就係我究竟加人啊、加貨啊，定唔加人唔加貨咧？我150日之後又點咧？係咯，佢嗰個不確定性。仲大鑊過佢一次過收你關稅，係啊，即係搞到一鑊粥嘅。美國嗰啲法院又係奇怪嘅，即係你覺得佢唔得，你都要俾個説法㗎嘛，唔係俾個亂嚟㗎嘛。即係仲有即係話否決咗佢，但係佢又未必，即係如果你要退咧，你都有排搞嘅，冇得退嘅啊。咁即係呢啲都係佢哋自己民主共和兩黨嘅角力嚟嘅。今年又有中期選舉，冇錯，其實就好多嘢搞嘅。咁你而家呢一浸個美金咧，趌下又趌翻上去接近98喎。啊，呢2日啲聯儲官員出嚟講嘢，全部都減唔到息喎，減唔到息喎，真係全部都話冇迫切性啊，即係。而特朗普亦都冇暴跳如雷咁話一定要講減息喎，咁即係話
嚟緊個美匯咧，大家真係唔好睇得佢太淡啦。嗯。呢一陣跌完一陣彈翻上嚟咧，好似仲有喎。嗱，即係你依家就美匯最近喺95點幾95.6反彈啦，咁啊去到98好似有啲阻力啦。咁但係你話究竟依家係真係98見頂要完成個反彈會落翻去啊，定係點樣咧？都仲有數講嘅啊。咁但係我自己係傾向於咧個美金我都係中意沽噶啦啊。咁啊所以即係高少少啊，可以都係揾位沽嘅。咁因為你始終你特朗普呢啲咁嘅關稅問題搞到咁立亂咧，我覺得真係對嗰個加速美元化，即係只會係越嚟越快啊！咁啊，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聯儲局啲官員又好擔心個通脹喎，變咗你一減唔到息嘅話咧，咁究竟跟住成個股市啊、金融市場啊點樣玩法咧？即係都搞到大家都幾頭痕喎，真係。係啊，即係總言之就複雜。成個問題就複雜晒啊！咁啊兩邊走啦，嗰個 yen 咧升下升下咧又縮翻轉頭喎！啊點解咧？即係我又覺得原本咧就睇佢個勢咧都可能會去到4月就加息嘅。咁而家好似高市早苗又話要同央行傾傾啊，睇下可唔可以將個加息時間啊壓後少少咁喎？變咗個 yen 又可以懟翻轉頭啲。佢係最近央行官員會換人啊，咁咧就有新聞話會換2個咧，應該係偏鴿嘅啊。咁變咗咧就加埋日本個通脹又好似落咗嚟，落翻些少，咁變咗央行嗰個加息嘅迫切性咧唔係咁高啊。咁變咗個 yen 咧可能又會冧翻些少咯啊。即係總之，其實匯市其實都係上上落落啦嚇。咁啊，你個 yen，譬如你去到啲依家第一個阻力可能喺158，咁你跟住就接近160啊。央行即係會比較關注，可能出嚟干預過嘅位啊。即係你去到嗰啲位先做嘢咯，就唔好同佢急，唔好同佢急住啊。你反為人民幣就真係單邊行啊，真係。哇！人民幣真係強到冇朋友喎。係啊。嚟緊下個月特朗普就訪華啦。咁關稅嗱呢一次咧就大家都好克制，冇乜提啊。但係人民幣升下升下，去到6.8，半都升穿喎。真係，如果係咁強嘅咧，真係好得意喎嗱。之前咧人民幣弱咧，我哋啲港股A 股唔對版嘅，咩資金外流啦。而家人民幣強，我又唔見你 A 股、港股升到上天喎，即係點搞呢個人民幣咁強？對於中國會唔會好大影響？你出口各樣嘢都冇乜着數喎。嗱，正常諗法就係嘅，咁但係咧又有樣嘢，我覺得大家可能要諗諗喎。即係阿習主席喺最新嘅呢個咩15.5係嘛啊？係啦，15.5係啦。似乎佢係好似將嗰個推動經濟嘅動力咧，想轉移去喺嗰個消費方面啊。咁如果係想通過消費嘅話咧，咁就係咪嗰個出口佢會容忍個人民幣即係強少少啊？咁樣咧，咁呢樣嘢可能即係大家要諗諗，咁加埋特朗普嚟啊，咁可能就話個人民幣近排都可能會係稍為偏強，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去到6.8應該都可能要唞一唞啦。消費拉動經濟，你係唯一一條路啦。當你全世界都 China Plus One 嘅，即係唔係淨係即係一個供應鏈曾經出現過問題，大家都唔會全部指意晒你啦。二來就係你中國國內個經濟如何咧？咁啲國民咧就大家都唔肯消費，你要刺激到啲國民消費咧，你先至可以用消費拉動經濟噶嘛。咁你而家你又冇財富效應，房地產你又唔得，股市你又唔得，開工又不足，咁你點樣去消費拉動經濟咧？你真係你會淨係真係春晚，你啲機械人跳晒出嚟，係啊係好犀利。即係講真，你呢啲軟實力咧，冇得頂嘅，睇到個個都口定目呆嘅。1年前喺度揈毛巾，1年後已經打功夫打空翻，咁你係有進步嘅，真係不得不佩服。咁但係
你唔係淨係呢一樣嘢可以全部救到個國㗎嘛，咁你都真係要均衡一啲咯。我自己就即係擔心嘅，即係你成個嗱而家農曆新年又過咗啦，15/5開局啊得啦，咁你過埋農曆新年咧就兩會啦，啲指標就要落嚟嘅。即係如果你嚟緊你見到3月啲新增貸款又唔得啊，啲房地產動工又唔係好得啊，出口又唔得，入口又唔得咁樣。咁就好似個 A 股咁啊，喺個高位度褪下低啲，褪下低啲就掟落去嘅。你人民幣強真係冇用嘅。即係始終就如果你話個日圓咁跌法，你個人民幣強咧即係兩邊夾擊你都幾大鑊。係啊，佢呢輪又開始限制一啲中國嘅即係啲軍需出口日本啊，中日兩個關係咧一路未修好咧，就其實都幾麻煩，真係幾麻煩。即係你兩個國家如果有偈傾，互動互利咧，就好過兩個僵持咧，就兩個兩敗俱傷嘅。即係呢一樣嘢就真係兩個國家都要檢討嘅，兩個國家都要檢討。嗱咁啊，地緣政治成個環境都咁多不確定性，就好似益咗啲金係啊，搞下搞下又5200啦。係啦，不過嚟到5200咧，又真係有啲高喎，我覺得個美金如果真係即係唔跌落去，同埋嗱呢個禮拜就因為嗰個3月期銀到，係啊，夾交收係嘛？係啦，而家就唔係好多萬零張未平倉合約。OK，睇埋今晚平到幾多？你如果我諗3-5千張應該都夠啩。即係而家就完全未聽到交易所話一定要 cash settle 各樣嘢，咁可能都係做到交收㗎啦。即係睇下點啦。但係個金同個金上翻嚟5200咧，呢啲位咧我就保守少少嘅，想佢落翻接近5000蚊。5050嗰啲位先至買咧就舒服啲。不過我哋上就上咗好耐㗎喎，即係一路就講話高喎高喎，咁但係佢又真係唔落，好硬淨啲銀搞下又9字頭90蚊係咁但係如果夾埋呢一轉3月份呢個期銀交收嘅時候，咁會唔會有機會做翻低啲咧？即係我覺得個銀你去到90蚊樓上真係高，即係你而家第一參與嘅人都冇乜散戶啊，你差唔多70-80萬做一張白銀嘅合約，咁你即係普通散戶就已經冇得行埋去㗎啦。咁倒不如即係我睇散戶就參與啲即係 ETF 嗰啲就簡單啲，個銀可能接近80蚊，有些少支持，掟穿80蚊可能走翻落去嘅。即係早個禮拜就大家都覺得個銀大約都係85蚊 cash settle， 交易所可能會就咁叫你哋85蚊。但係今個禮拜個波幅咧，如果係咁安靜嘅咧，就可能唔使交易所揾個價定咗個價做交收咁。因為其實好大影響嘅，如果你改變咗嗰個遊戲規則咧，即係大家唔知道將來你嗰個交易所個功能會唔會就發揮到啊嘛。咁你其他國家地區都有交易所，如果佢係繼續可以做到嗰個實物交收嘅，咁啲盤真係可能會走翻去倫敦或者走過去上海㗎嘛。我點解同你紐約交易所做咧？即係你冇咗個定價權咧，所以佢哋都好小心嘅呢一次處理我睇。咁因為個金去到呢啲咁嘅水位，即係叫大家入市嘅話咧，好老實，仲要你去買嘅一定係睇長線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短線嘅，咁好坦白就真係自己睇下你係短炒嘅信號點樣啦。咁唯一嘅就係下邊睇下5150呢個位短線有一個支持，跟住再落嘅就5100咁我哋都提供唔到太多意見即係都係等低位買落唔落得到就真係唔敢講啦。係啊，即係主觀意願想佢跌落嚟，但係實質而家嗰個環境會唔會咧？你而家今個禮拜今晚美國同伊朗又傾偈啦，傾唔傾得成咧？傾唔成係咪真係揼佢咧？你揼佢咁
金銀啊可能會走翻高啲啦。但係如果你解決咗，會唔會係跌好多俾你買咧？又未必嘅。即係呢個世界邊有咁大隻蛤乸，即係傾唔掂跌落嚟俾你買翻，然後再等個通脹上翻就走上去咧，冇咁容易啊！小心啦，總言之，而家嗰個走勢係好撲朔迷離嘅。咁啊，但係即係都唔能夠即係都要俾啲參考指標嘅。我自己就4800開始，我覺得可以分階段買嘅。咁但係呢一個入市部署咧，就真係睇長遠，長遠係講緊起碼睇超過半年，甚至以年計啊。因為你呢啲市撲得入去嘅，你唔通真係睇佢200蚊咩？係啊，係啦，200蚊就冇意思㗎啦，咁樣咯啊。係啊，真係如果你入得去嘅，就一定係搏佢破頂上去，真係六字頭啊，真係要見6字頭先得嘅。一定要佢登陸咧，先至叫做可以走嘅。咁咪你費事你咁樣搏唔直搏啊嘛。係啊，你一射翻落去可以射好低噶嘛，4400啊，上次低位你隨時落翻去，你捱唔到噶嘛。冇錯。咁你一係就搏佢上啊，有翻800、900蚊金咧。咁我就覺得即係你個槓桿咪細啲咯，逐啲加倉啦，唔好一次過做到好大槓桿就得㗎啦。冇錯。嗱咁啊，近排隻油啦，最後同阿輝哥講下，隻油好硬淨喎。硬淨嗱，即係就算我覺得就算傾掂咗咧，個油都係佢而家上咗個區間㗎啦，70蚊，65蚊到70蚊。你唔低過64蚊，你唔好走去做淡。我就寧願搏佢上去，睇下會唔會整一嘢上去70蚊。整到上去70蚊先至再沽翻落嚟都未定。因為即係嗰個市場嗰個睇法就好簡單嘅，總係覺得如果唔打個油就要掟落去㗎啦。即係如果係咁簡單，我哋就唔使咁辛苦嘅，即係日有度夜有度啦嚇。你等佢傾好喎，傾好。個個以為佢要懟落去，佢就夾爆你，夾穿66個半67蚊，我睇佢要試上去70蚊先掉頭。我搏縮落嚟買好過你喺上邊沽佢啦。縮落嚟咩位買咧？65蚊啦，唔好等佢穿65蚊。我覺得65蚊就要買，咪擺5個6毫子止蝕啦。你跌穿64個半64個4，你係舉手，唔係咧都係。我睇就上去70蚊快過跌落去62蚊嘅。好，咁啊，輝哥俾咗過年 tips 啦，咁啊大家自己就因應呢個行情啦，去處理下啦嚇。OK。因為而家地緣政治事件你估唔到嘅嚇，冇錯，估唔到嘅啊。好，咁啊，今日同大家先傾到呢度啊。好，下個禮拜再見。好，唔該晒輝哥，拜拜。